日捱夜捱好辛苦，想回復神采飛揚，我哋誠意話你知，終極百倍濃縮配方，東格亞里加倍苦與滋，兩大馬來西亞國寶結合，只需每日一粒，改善男性疾病，更可調節血糖，舒緩呼吸系統疾病，補腎助陽，提高體力耐力，平衡激素水平。Organic Orbit 係你不二之選，訂購電話67555924。雙眼覺得好攰又乾又澀，睇嘢仲有啲蒙查查。Organic Orbit精靈護理膠囊，獨特配方選用8大中西護眼精水，蘊含歐洲藍莓花青素，有效對抗藍光傷害；葉黃素同玉米黃素，有效延緩視力退化，預防黃斑病變，幫你舒緩眼部疲勞不適，雙眼精靈翻，跑幾多長馬都得啦。訂購熱線67774924。Hello， 又係勝利窩嘅時間啦！隔離嗰個大家都知啦，呢條肥佬係小米，咁另外咧就拍住阿神童。嗱，等一陣先，我唔係肥佬，而家我已經簽咗體㗎啦，簽咗體，生活逼瘦身，瘦晒身啦！你都知，通街揾食都瘦晒身啦，大佬。喂，而家經濟真係咪好曳嘅？喂，而家有個頻道啊！喂，今日嗰個咩 deliver 嗰都執笠啊！送個外賣嗰個賣咁多廣告。邊個？有個咪將即係嗰個咩速遞幫送嘢食嗰個咧。唔做啦又，你話即係經濟真係好曳。唔係，即係總之係差到你暈啦，周街吉鋪。乜同埋咧，我最近有個頻道咧，就日日都話香港樓一定跌嘅。咁咁你施永青即係好似跌到咧，好似見到咧都無底深潭咁，去到邊個位都未知。不過而家我最擔心咧，阿小米即係照佢勝利窩就唔應該講地產嘅。我真係最擔心5、6年前嗰納米樓嗰扎真係慘，嗰扎真係慘。唉，各有前因莫善人。總之你嗰時買嗰時啊，大踏步神情確威武。小盧寶嗰支千嚟歌啊！咁你估唔到5、6年會？不過嗰陣納米樓幾多錢啊？都400-500好似。我嗰度啊，翻工嗰度啊，黃竹坑啊。哇！嗰度特貴添，嗰度成3萬蚊尺㗎，嗰時3-2萬蚊尺㗎。哇！如果200幾就咪600幾，6、7嚿㗎。咁你而家有冇？而家只尾跌咗一半咧？咁我唔知跌幾多啊，總之就到而家未嗱，有幾個地方好怪嘅，我唔知有冇我錯啦嗱我仲未見過入晒火，仲賣緊，日日都有地產攞住嗰啲，買咁好啦。另外一度真係好耐㗎咯，嗰幾棟嘢。係啊，另外一度出名貴到撲街嘅就北角碼頭嗰度北角匯，嗰度梗係貴啦，嗰度。我唔知嗰啲近時公屋嚟㗎嘛，以前北角村啊嘛。北角村咧，喂嗰陣時喎，如果講起公屋嚟講咧，佢都算市政嗰個騎樓仔喎。對住個海㗎嘛，對住大佬發夢啦！而家點屋村點會俾你呢啲地方嗱？即係香港幾個屋村最巴閉㗎啦，北角村呢個麗德村大坑。麗德村又係靚啊！靚係嘛？華貴村，點解你華貴村隔離就數碼港啊？大佬差即係佢哋計嗰啲一尺幾多錢爭好遠。哇！華貴村隔離你行落去數碼港爭都唔係好遠咋？喂，你話？但係而家嗰啲年代邊度會俾你住呢啲地啦？你住埋嗰啲梗係嗰啲即係山頂啊，冇人住嗰啲。即係嗰時嗰條雲景道啫嘛，即係嗰陣時講賣咗大興道之後，你知啦，歐洲國家可以瓜埋啊嘛，賣咗層樓找數啊嘛。咁啊，住咗雲景道對面嗰啲咧就僭建木屋嚟嘅，係即係其實對面嘅啫，同一條路上去咧，對面嗰啲咧就唔使錢，呢邊嗰啲就非常之貴，雲景道好貴噶嘛。係即係嗰個你知啊，而家呢個年代真係冇辦法，真係你而家嗱譬如我成日呢排我都有時成日過澳門啦，澳門又係屌得嗰幾個賭場。你頻密要訪問張勤啊嘛，喂個市面點都好曳啊！哇！真係玩起就仲可能仲差過香港。我唔係講大話，啲鋪頭啊，我行過嗰啲細，即係當然你賭場梗係好興旺。即係附近梗係旺㗎啦。即係都唔係啊，都係旺嗰啲路氹嗰啲靚大賭場。澳門嗰陣時啊，小米嗰陣時最多係當鋪，而家當鋪有冇咁多？都有。最多當鋪，但係都係我即係難揾食啊！都還我見嗰啲賣嗰啲手信嗰啲鋪頭咧，好多都麻麻地生意，又出名嗰啲都麻麻地。係，所以有一間咧，即係嗰間嘢我諗反而好生意，佢諗到平啦，100蚊7盒。咁啊真係，喂咁真係蝕本嘅100蚊7盒。係啊，100蚊7盒。咁啊嗰晚咧，我夜去經過，佢話佢靜靜雞，喂哥哥，嗱你係100蚊8盒啊？係啊，100蚊8盒。咁咧老實，嗰啲咩餅？嗰啲咩餅啊？咩都有，任你揀。即係8盒，不過咧就細盒過巨記嘅。咁你都抵啦！嗰日我阿梁律師
有罐曲奇餅啊，200幾蚊盒啊，大佬。係我有盒啊。9隻款咧，你都食過啦，9隻款咧。多謝 Queenie 媽先。9隻款咧就一款就4塊嘅啫嘛，即係36塊200幾蚊，不係幾好食嘅。唔係1分錢1分貨。總之你即係你識食啊，係食啦。總之我就去過100蚊8盒。喂係喎，嗰日嗰個金子錢師傅，老闆兼嗰個即係嗰個負責製造曲奇餅嗰個哥哥仔有去喎，咁就或者可以做輯小米人物紙得喎，即刻訪問佢金子錢師傅喎。喺邊度啊？唔係嗰日我網聚啦，禮拜4網聚啦。哦，我又唔識，又揾同你識介紹，你即刻可以，我即係我哋叫佢打成隨棍咗，做翻輯。喂，點解你嗰啲曲奇咁鬼貴咧？你問佢用咩材料？咁有咩所謂啫？叫你咁樣秘密嚟㗎嘛？唔係，即係佢最主要嚟講，佢好似喺半島酒店嗰度西餅部嗰度揸旗嘅喎。哦，而家出嚟自己搞，而家跳出嚟自己搞喎。同埋另外2個咧都係某大酒店即係西餅部嘅掌舵人啦，阿頭即係嗰晚都仲有阿方姨嚴顯強先生亦都會嚟嘅。嚴強都要訪問下佢嘅。誒冇啦，人哋訪問咗，我唔訪問啦。都冇咩所謂㗎，大家啲問題唔同啊嘛。因為梁律師啲問題咧。就係好斯文噶嘛，我哋啲問題又好，即係好地踎。佢又最近去咗科馬啊嘛，又係兒仔嗰邊啦，嚟訪問咗無謂問啦，唔係我咪蝦問佢大丞相點解俾阿高東尼打嗰啲無謂啦，問佢講人哋打咗幾廿次。咁就係嗰邊咧，就我醒咗，跟住就結果咧就做生意發達。唔係，就全靠嗰邊嘅。唔係一定係多謝賓康嘅，我到今日。我都想問佢嗰日真係想問，喂個 Simon 啊！你好似畢業嗰晚啊，賓漢咪送咗個勞力士俾你作為即係作為獎勵啊！係啊，嗰日有人同我講啊，賓漢擺慶功宴嗰陣時送一隻勞力士俾你。唔係賓漢真係栽培佢啊嘛！即係而家即係對於呢個見習騎師咧，而家啲師傅咧，我就相對我覺得咧就冇咁。即係唔係樂於照顧啊？唔係，即係唔係樂於照顧啦，細心啲啦。嗱，即係好似琴日講講啦，黃寶嚟贏長馬同個賀賢。好似好大件事，喂！啲賀賢終於益佢啦，賀賢終於益佢啦。喂，其實以前就好似唔即係你經歷咁耐啦，即係成個你半世紀睇勻晒，好似而家嗰啲見習騎師咧，即係所謂啲師傅照佢咧，其實個師傅呢個名好假。但係嗰陣時個年代咧，小米啱啱見習騎師咧，練馬師好樂於用見習騎師，有磅價啊嘛。但係嗰陣時冇10磅，最多7磅嘅啫。係，但係357，而家就減到10磅。即係你講翻嗱，成日講阿簡，你唔好理個人點樣啦。成日講阿簡啲徒弟都係特別，佢關照啲徒弟。阿簡嗰日有個徒弟啊，阿謝偉豪嗰陣時唔知講起佢阿簡眼濕濕㗎。唉，阿童師傅有咩唔想徒弟好㗎？呢位哥哥仔喺出邊搞震，冇幫襯係咪先？真係眼濕濕啊！我嗰次一朝個香港電台好處，我成條踩入阿簡 Sir 屋企訪問㗎嘛。真係講起阿簡 Sir 真係眼濕濕，佢係邊個師傅唔想徒弟好㗎？係，即係你話你即係你聽佢咁嘅丁冠豪又好，葉楚航又好，你聽翻咧都係好似特別關照徒弟，但係好似近年呢啲所謂師徒制咧，好假咯，即係虛無縹緲咁啊！即係好等於阿偉達同阿周俊樂分咗手，即係但係究竟係咩理由？咁再合作過都好似未有一隻半隻。不過其實咧，好簡單啦，即係騎馬會咧就應該要澄清下究竟周俊樂同偉達咩事嘅。即係要做老仲年啊！係啊，嗱，即係呢個陳念慈，屌你冇嘢做啊嘛！嗱，琴日扮撚晒嘢啦，呢度俾我借鬧啦。陳念慈扮咩啊？琴日咪即不過近嘅我睇佢老得好緊要。屌老啊，正撚常啊，大佬。食件炒嘢咁。屌你，即係佢老得正常。即係琴日啊，佢阿僆妹仔贏黃寶嚟贏咗師傅嗰隻賀賢咧，佢即刻走出嚟啊！屌你，嗱呢啲人永遠係要威嘅。屌你咩啊！無險都冇騎馬冇馬騎咧，你有冇啊？你應該幫佢爭取下啊嘛。唔係當年劉伯欣好啊，劉伯欣幫嗰啲見習爭取坐騎。唔係即係你要落去烽火台求人噶嘛，你跪低都要做啦！屌老呢啲咁嘅校長。唔係，其實嗰陣時真係啲練馬師同我哋講咧，好中意用見習生有綁架啊。嗱，你而家啲見習騎師個個都即係喂，同埋好似嗰陣時頭嗰15、7期嗰啲見習騎師咧，即係成立見習騎師以來咧，嗰啲見習騎師好快可以揸。係，咁你自己即係成才都。早期啲都多啦，如果你近年嗰啲大佬摸一到7磅就企喺度噶啦嘛，你唔係個嗱，即係近年最好彩嗰個叫鍾易禮啊，係咪先？跟住阿告東尼，咁啊告東尼真係好容易好樂於即係俾機會佢。如果你唔拜正阿告東尼門下，咪即係都即係轉咗幕後啦。咁你即係你轉你有幕後你都，但係你唔知撈咩噶嘛。咁啊希望都苦練嘅。嚟大好難㗎。不過總之咧，我就奉勸咧，即係而家準備即係向呢個練馬師嗰個仕途
上一層樓嗰啲所謂退下火線嘅見習生咧，即係總之做乜嘢都係咧，馬會係最憎人高調嘅，低調就好啲嘅。低調你低調總之屋長係最好，乜嘢都唔知，借住應酬。不過而家做馬房都冇咩私人時間，做到黐線。唔同嗰陣時未有沙田馬場，淨係得個發育谷馬場。即係嗰啲拉丁波啊、number two、number three 啊，6點零鐘已經打電話揾節目㗎啦。即係夜晚收完工已經揾節目。而家真係冇晒私人空間。咁咁有即係有啲個別練馬師咧，佢本身佢自己係工作狂咧，佢都黐線㗎嘛。即係有啲你知啦，有啲前列嘅練馬師咧，本身佢工作咪前列腺啊。咁我唔知有冇前列腺有問題啊？如果前列腺問題，應該幫襯阿梁律師買嗰啲咩東價嚟咯。東價你係嘛？而家加梁師叫東價李先生啊，即係唔係人哋以為東島長嚟啊？咪當啊！咁咧，即係有啲前列練馬師咧，有啲工作狂係黐線噶嘛，連夥計有傷佢都唔信噶嘛，都要翻工噶嘛。你即係唔得。但係有啲係有啲。咁咪同馬會投訴咯。哇！係你知好小氣嘅方丈係嘛？即係有啲係咁，即係啲有時有啲咁嘅練馬師唔奇啊。咁啊，即係不過冇啦。你睇完琴日嗰個現象，我覺得喂，師傅彈隻馬俾個徒弟係啊似正常噶嘛。係佢即係佢第12 win。喂，嗰日琴日我哋做現場啊。都好多人講呢個問題，點解黃寶利遲遲唔俾佢發揚谷跑咧？咁佢話，但係當年好簡單，當年頭嗰幾期見習生未有沙田馬場，咪個跑發揚谷，咁轉彎有咩問題啫？唔係，即係自從咁你咁講，自從死過人之後咧，即係簡慧如嗰啲之後咧，我諗佢即係嚴謹咗好多。咁咪就沙田馬場墮馬喎。喂，你唔好理，總之即係鄭昌達啦嗰啲，即係發生過呢啲事之後咧。佢哋審慎咗好多嘅，好多嘢都，因為有輿論壓力㗎嘛。咁冇得審慎嘅，騎馬咩行前跑馬3分險啊，大佬食得鹹魚抵得渴啊嘛。咁你夜晚分錢嗰陣時，你一張金牛，我一張金牛，結咗成個鐘頭都未分得完，咁嗰啲喜悅咁點啊？咁我唔知啊，呢樣嘢就你見證得多啊，係嘛？我諗係主要因為佢當年即係有啲騎師走咗，咁佢哋咪同埋有啲騎師啊曾經即係撒啲弄衝。所以佢成個計劃咪變晒咯，咁啊即係咁啊唔知邊條屎坑弱智佬諗條橋，送晒外國騎咪得咯，係嘛？見到南澳就見習生嘅葬身之地。係啊，不如去大澳騎得啦，屌！即係我覺得好計，即係呢啲嘢唔得。好啦，亦話入呢個正題啦，小米威自從前個禮拜嗰場4歲經典杯1800米，嗰場賽事三隻馬贏，大家知咧就球星祝願同埋呢個玩笑。咁好似呢個打皮都好似重新洗個牌。嗱，今日咧就應該係阿神同埋主持最後報名㗎啦。咁啊唔知最後報名係邊啲報名？喂，打皮使唔使睇個牌咧？要。咁你琴日即係阿蔡嗰隻咩有目共賞係嘛？有目共賞尾場。哇！嗰隻真係犀利啊，大佬！湯寶室。單球嗱，用阿湯豬凳已經覺得藝高人膽。喂，湯豬凳其實阿蔡咧真係幾食阿湯豬凳嘅，即係佢真係俾好多馬俾佢。唔係，不過呢條友都係一個，佢係啲小薛恩騎法，我留意佢。薛恩咧鬥拉屎就其實麻麻啲，但係薛恩嗰啲流放咧係相當之。即係佢跑流放。係，佢琴日嗱，佢俾你大球開心走先，我初初諗乜？屌你有冇搞錯？大球開心都曾經我哋有嗰個諗法係會跑打比啊，但係最後入唔入選我哋唔知啊。佢俾你走先喎。喂，而家重新洗個牌，小米，嗱，而家有隻優才，大家都知啦，贏2場長途好輕鬆。上個禮拜嗰場1800咧就擺前日，結果直路係墮退嘅。咁好似你就最近你個老友啊神希咩？神希麗人啦。神希麗人就嗰場贏馬啦，係咪先？咁啊結果第2嘛，好似啊。贏咗馬。唔係贏咗馬，但係嗰個咩？嗰個8萬挑戰賽。8萬挑戰第2啊嘛。都35萬啦，幾好。喂，好似你同阿伍鵬傑傾過偈就。唔係，即係上個禮拜5就擺4節慶功，咁我你知我人好 Q 多事噶嘛。即係問伍鵬傑玩笑嗰個配搭點？係啊，即係我又問有幾位騎師點解咁，我你知啦。咁啊伍鵬傑都好尷尬嘅，話你條友又問咁多嘢，咁我唔理㗎啦，我梗係我喂玩笑，我話你唔係。即係佢第一句覺得好奇怪，我唔係馬主，但我覺得第一句我都覺得自己好自大。我哋唔係配阿田泰安係嘛？咁佢望一望我佢覺得哇你條咁嘅肥仔，咪直接咩啲問題？我話喂，我話唔係派啊，仲田泰安。我話喂上場明顯屌你即係鬥喐，人哋嗌到拿 fit 啊嘛，一立姜成落去啊，佢仲未立得掂個姜成，咪遲咗發嚟。你琴日睇嗰隻平凡騎士殺第3，有咩嚟輸俾隻喜年勇敢啊大佬？唔係琴晚唔係咁啊，琴晚差唔多全線冚旗啊嘛，接近全線冚旗。咁你冚邊隻？唔好冚咗我買嗰隻啊大佬，你冚少一隻啊大佬。喂大佬，佢琴日真係全線。喂運來勇士，我諗住跑第2又冇係嘛？飛鷹路長樂好勁嗰個排隊，又係 pay。
一計呢部馬一晚知道擲死。係最離譜嘅係嗰場彭財，屌3隻馬鬥，屌佢鬥輸晒。咁騎功就係咁噶啦。係咁啊點啊？伍鵬傑點啊？咁啊，佢話即係心目中有人選，咁我又話喂，我坊間話喂，阿潘頓有冇打翻嚟撩下？佢話都有。咁但係即係而家潘頓究竟好多即係你幕後都係擔心潘頓究竟好翻。但係出邊吹得好緊要，話打比復出喎。佢即係佢想復出。不過復出還復出啦，個人突然間經過施個手術之後，唞咗一段時間嘅狀態點咧好緊要。唔係你，除非你係即係好似3月尾跑打比啊嘛，之前出嚟跑一次先得最少。但係我驚佢腳趾公嘅施個手術之後，突然間發力腳趾公痛咁咪家伙噶咯喎。咁啊唔驚嘅，佢唔係望佢係望自己隻腳趾公喎，大佬。唔係佢望馬嗰隻腳，佢唔望馬隻腳，望自己嘅腳趾公。唔係佢硬漢嚟嘅，早2年咪佢跌過落嚟，咪話啲嗰個腰骨有事嘅，佢咪最後咪又係好快即刻復出啦。我即刻打電話俾伍鵬傑，即係有料㗎啦，即係都要問下咁啊咁而家。伍鵬傑嘅即係佢答案點啊？唔係佢話未決定，未決定佢心目中有3兩個人選，不過但係你一定唔會俾田雞。應該就唔會啦。咁如果好多騎師唔騎，焗要俾田雞嘅咯。咁我唔知佢會唔會個老細肯應承，即係揾個外。嗱，我大膽估下，當係猜位遊嘅啫。我估佢應該會用翻艾少禮。唔係即係艾少，因為艾少禮跑過呢隻馬2次，一次飛一次贏。唔係咁就係即係艾少禮都本身都係好吃香嘅騎師喺香港，即係唔錯嘅。香港而家以現今香港賽馬嚟講，呢個都係算其實都係數一數二好騎師啊！即係你即係佢騎短途又得，騎長途又得啊嘛。咁全面騎，即係不過佢又因為嚟得遲，就冇潘頓嗰種咁強大嘅支援啫嘛。如果你即係嗰個人際關係。如果你話好似即係佢做到再靚仔啲艾少禮，我使咩同佢講啊？我話你喂應該你長期 stay here 喎。我話你應該即係嚟緊都係香港 champion 啊！跟住笑啊，多謝我話，thank you。我話你一定你攞冠軍我話你以你啲騎功老實。嗱，因為點解你優才響佢胯下咧？上一場1800嗰場經典杯實在幾令人失望。唔係即係人哋話佢放得唔好嗱，唔係喎。嗱，歐洲騎師一般嚟講咧，歐洲騎師跑長途都未必係留前鬥後喎。好多係中意咧，如果有咁嘅長力，如果個戰略許可，佢哋中意擺前喎。嗱，所以當年魏德禮喺香港啲贏長途咧，嗱氣功咧一放到底喎，即係我相信，如果係伍鵬志，如果玩笑用翻艾少禮應該會騎呢隻。唔係咁，我即係當然我唔知佢即係你知啦，我哋咁直接問咧，佢就未必話答我。我其實想問你我整個笑料喎，你會唔會又揾阿麥道朗啊？佢話應該唔會啦，即係我講笑。因為佢酬金貴啊。有乜所謂啊？4歲功名一生一次係嘛？即係你要贏有乜所謂啫？唔會好貴嘅啫。我問過晒啲價錢。喂，咁但係另外球星同埋嗰啲足員點？足員真係呢隻細粒仔都難搞喎。唔係喎，如果喂嗱呢場你記住喎，即係排檔啊！如果要排一檔，你驚唔驚？梗係驚啦！佢擺前嘅喎，佢唔好係一檔啦，佢比較係5檔以內。喂，你真係驚！嗱，另外球星上贏錯嗰場經典經典杯之後咧，好似呢場打俾佢提升佢嘅機會好多。呢個話真係實而不華。係啊，艾杜拿又當老肯咧，你有時跑馬唔到，你唔信呢啲嘢㗎嘛？應該艾杜拿應該唔會作揀，應該佢唔會揀嗰隻叫咩啊？加州嗰隻咩？嗰隻加州嗰隻牛低班升出嚟嗰隻加州咩？加州動員啊！加州動員即係佢應該唔會揀呢隻。嗱，加州動員嗰場經典一哩嗰啲有賭嘅，係咪嗰場有冇跑？有份跑㗎，有跑有賭嘅，有賭，唔知跑第14檔啊嘛，唔知跑第5，即係呢隻馬可能益阿巴道啦嚇。咁我諗就而家係最驚阿蔡琴啊嗰隻咯，哇嗰隻有目共睹真係犀利。但求開心，我哋都有當指標。但係再增程多200喎。咁個當然，不過其實呢紮馬咧，小米都係要視乎嗰個排位。唔係，但係如果有即係有目共睹，佢真係揾阿莫亞嚟騎，我哋得唔到唔驚。我琴日做節目有個咁嘅幻想㗎，我嘅打比咁多人想跑打比，咁你咪下屆打比加場218隻啦，乜所謂？一場跑18隻㗎嘛，因為你14隻嘅起步線馬危險，18隻都乜所謂啫？一場過啫嘛。即係我覺得，即係而家我唔知阿蔡咩，即係阿蔡啲部署又好古怪㗎嘛。不過其實馬會又真係遲點解唔開呢個瑞士今屆冠軍練馬師？好刺激㗎，但係真係好刺激呢半嘅。如果橫掂咁發展同行，咪開埋呢個賽事咯。
佢嘅費益你陳華棟啊嘛，大佬。都唔係，如果今年冠軍連馬車係小咩，估都幾難嘅。即係驚你啫，佢不如驚個煲嘅。阿應家柏話：不如我課金俾勝利台好過啦。你啊難啊，課金咪先。係啊，真係勝利台啊，勝利台。唔係去咩？去嗰啲遊戲鋪嗰啲玩嗰啲金幣啊，嗰啲換金幣玩遊戲啊。嗰啲呃人喎，大佬唔好玩喎。啲釣魚機啊。啊，咁初步我諗係呢幾隻仲係排檔啦，係咪？排檔好緊要。即係你成日，因為你頭先講嘅，即係呢幾隻馬都係冇，即係冇乜2000米嚟嘅。但係琴日嗰隻有目共睹，我真係用阿湯豬躉咁犀利，哇！三兩步突然間拉屎明明開閘都我仲記得係11倍。即係而家你嘅打比咧好多暗牌馬啦，暗牌馬啦。喂，如果米奇出應該都係瓜㗎啦。唔係米奇嗰個部署係畸形啊嘛，明明你都。不過我琴日都講過睇，真係跑得太密。唔係你明明嗰次你講咗喺度做節目，我記得。唔係佢已經係咩3級肺癆㗎啦，你冇理由即刻再跑㗎。大量血液啊嘛，咁你冇理由仲要騎在乜嘢咧？你明知你買得靠害多，點解會配那莫下咧？究竟阿蔡諗乜？咁尾呢個終點好似神就話包尾，包尾。咁你問你馬冇理由跑啦，冇係。唔係即係我唔係話乜嘢啊？唔係呢個馬有前景㗎嘛？唔係即係你究竟阿蕭家軍諗乜嘢咧？你冇買入選啦。如果你唔呢隻，嗱呢隻馬我唔能夠太睇少啊？點解咧？佢上一次跑第4嗰次咧，評磅員係加咗2分俾佢。即係對於即係佢嘅期望好高。期望好高啊！嗱，評磅員好少啊，啲跑我唔知跑第4定跑係事後咧由83分加到85分。如果俾我部署咧，我就唔會跑㗎啦。我直情係直指呢場打比，得唔得？咁你哋係咪揾網？而家係食分得，即係嗰啲口頭先。但係你得唔得唔知，即係你好多人用啊！而家你唔知最後啲騎師最後點配搭啊？咁你可能最後冇馬騎，可能潘頓都肯殺㗎嘛？喂，幫我潘頓揾唔到馬騎，咪騎米奇咯？阿蔡都有可能啊！即係唔使湊私人打比冇馬跑啊？唔係即係騎師啊！即係我諗而家潘頓揾到坐騎咧，我諗就會提早復出。而家揾唔揾到，同埋佢心目中佢都會估到。乜全世界話佢跑桃花多啊？陣喎！不過依桃花多嗰次麥當勞跑真係好曳喎，桃花開喎，嗰場尖炮真係好曳喎。唔係嗰場未，但係嗰場冇人排隊㗎，嗰場冇作準嘅，但係佢唔係好差咋。呢啲馬肯定有長途底，因為佢賣過嚟嘅價錢我知道幾高嘅，即係幾貴嘅。因為麥當勞拉士100都收腳㗎啦，好多即係好油啊，係好油下咯，係。同埋麥當勞一支啊嘛，呢隻馬都唔會益佢啊嘛。咁係啊！啊，你即係而家即係初步咁睇啦。咁你阿布文應該麥當勞呢場有冇坐騎咧？唔知啲人揾唔揾佢啦，係咪先？因為佢本身好忙啦。咁另外就即係我諗個價錢佢，不過唔係我覺得值得俾啦。即係出場費啦，出場費好平嘅，唔係好貴啊嘛。我問過好多都即係幾位騎師啲價錢。咁啊，當然呢度唔好講啦，係嘛？我問過即係話揾呢個幾多錢，揾呢個幾多錢。咁啊，有人答我。咁啊，都唔係，我覺得值得俾啦。麥當勞當老肯啦，係咪先？即係浪漫勇士得啦，遨遊戲巴換咗佢啦。喂，莫雅又會唔會過嚟咧？莫雅應該會過㗎啦。如果有目共賞都話俾佢騎，你驚唔驚先？我一定覺得。不過我睇佢呢客串幾日，阿蔡都幾支持佢嘅。尤其最後嗰次夜馬。不過佢咧就已經肯定唔係以前嗰個莫雅啦。即係食身咗少少，啲錢多到可能即係最近都覺得話已經啲錢多到使唔晒咁無謂，你見佢搏命冇乜搏命啦，啲馬都差唔多嗰日都係咁以贏嗰兩隻，要必贏嗰兩隻阿蔡嗰兩隻，其他都即係點對即止。你見佢騎嗰啲身力好點得啊？喂，升力好嚟喎，有個 case 喎。我琴日食飯啦，某練馬師，我係講邊個練馬師啊？一講出嚟真係好冇癮。佢冇理由身力好，唔識跑谷草嘅，咁呢個唔識就唔識。嗱，佢嗰日輸嘅原因咧，臨場開始有汗，但係去到閘後邊，因為嗰陣時閘後嗰陣時去到嗰個 moment 咧，又落緊雨嘅。應該咧，佢係冒汗冒得好緊要，嗰啲應該唔係嗰啲雨打落個身嗰度，係流汗流得好緊要。不過以佢之前嗰沙田千二嘅走勢咧，呢場法國谷千二真係曳到不堪，係好似尾3-4㗎嘛，呢有決㗎嘛。即係你用但係嗰個練馬師講喎，即係我唔知好唔好講名，費事講名啦。冇理由呢隻馬唔識跑谷草，唔識跑咪唔識跑。咁啊唔知啦，唔道理唔信㗎，真係唔道理唔信㗎。即係身力係就嗰個。全世界都話佢左手交俾右手啊嘛，班長。咁啊，如果你諗到嘅嘢，呢個世界冇窮人㗎。咁你即係你有時佩服佢咧，等於佢嗰隻琴日出去身力嬌，喂空租1年喎，隻馬唞1年喎，都唔退役喎，啲錢都咁犀利，成100萬。咪啲冇樣㗎啫嘛嚇！但係琴日冇人排隊嘅，開頭都有啲行家吹下嘅。呢隻馬喂佢嚟咗成年幾都未出啊，話有病啊嘛。即係有時呢啲馬咧啊，小米即係太
成績曳唔退役，有啲理由。係啊，即係馬等即係肯定有一個理由，令到個馬主堅持繼續養落去。你養成年或者失力嬌，所以一定要即係呢啲馬一定要跟進啊！哇，大佬成年都成球啊，大佬！雖然呢個馬主大把錢，係嘛？我哋啲錢使得買啲嘢食㗎。我識老豆話齋。咁你大佬而家啲過境巴士都要幫襯佢㗎嘛，有時。咁你揾正財一件事啫，咁你即係冤枉錢係無謂使㗎嘛。咁你即係不過又係咁講，佢呢件衫咧都喺大摩年代到今日咧，我都覺得好難買下嘅，其實真係。好難買。係啊，藍衫剪藍衫。即係你話紅一直條衫又多數冷門嘅。呢件衫都係同埋榮總嗰啲馬又多數冷門嘅。咩新力度啊，以前嗰啲都係好難買呢件衫，真係都唔係咩新力風啊嗰啲馬都唔係容易我哋賭到。喂，即係小米暫定嚟講咧，玩潮語聽你同阿伍鵬志做一個普通人訪問練馬師咧。咁啊，呢隻馬應該係唔會用田單多嘅咯。係啊，我寄望啦。不過當然啦，最後你話齋，如果真係冇人，冇人知係冇計㗎啦，係咪先？咁你嗱，我哋唔係話即係唔係嗰啲叫咩啊？即係唔係話玩咩啊？嗰啲玩咩啊？嗰啲咩啊？即係保障自己。唔係，即係咁講。嗰日我講開話喂，我話即係我多事啫。我話喂，你唔係配合田大安啊嘛？田大安立韁城真係慢咗喎。咁當然咁佢就佢話都係唔係咁，佢都承認係唔係咁理想嗰場馬得。我話嗰場馬冇理由撻條 Q 啦。不過場馬基本佢唔會㗎，小妹，因為贏晒佢，因為唔好你係第一贏埋嗰兩隻㗎。即係我話你個立呢個韁城真係慢咗啊嘛！田泰安本身田泰安啲韁城咧一向都係以曳出名㗎啦。咁啊唔知啦。咁啊打比咧就即係大家睇下配搭點啦。就呢兩日即係馬會即係聽日我出嘅馬會呢最後報名名單㗎啦。呢幾日都會吹邊個騎咩馬㗎啦。咁睇下仲有幾多個外來騎師啊，即係麥道朗啊、莫亞或者仲有冇啲即係呢個馬主咧肯揞多啲出嚟就肥落去咯。咁啊，即係睇嚟而家呢個香港馬會谷呢個打比啊！喂，大佬，你揾咗甄子丹喎，又揾翻甄子丹，我咪同阿神龍講，又揾甄子丹揾個第二個唔得啊！地上最強嘛佢話啫係嘛？係。喂，小妹，你講啦嗱禮拜日嘅賽事咧，有兩隻馬都拗晒頭，大家都 mark 低，兩隻馬都係出自阿霍宏星手上嘅。兩隻馬冇人排隊，但係事前好多人貼嘅。4場5一生好彩同埋5場5遇有進區，咁大家擘低呢對馬，走勢咧就都少少含蓄啦，但係冇人排隊嘅。出自霍雲星，亦都出自喺廖康明馬。係啊，廖康明。喂，廖康明嗰個係點呢個表現嘅馬房？唔係輸到你死咁滯先整隻穿甲戰鷹咯，輸到你死晒，真係輸到你死晒。但穿甲戰鷹嘅神同埋啲老威好曳嘅喎，阿希偉森。係希偉森，我講過好多次㗎啦。希偉森擺頭嗰啲馬咧就幾好嘅啲 pacing，但係咧佢叫佢後邊揾位咧，我話唔使諗啦，我懷疑佢有啲近視啊。有近視咪搞佢咯。咁你唔戴得眼鏡啊嘛，你只係戴風鏡啫嘛。咁你而家戴隱形眼鏡啦，你好多球員都戴隱形眼鏡打波㗎。你見佢真係有啲狼忙啊，騎馬揾位，有時候係嘛？你見過琴晚阿希偉森鬥拉斯啊，嗰隻手錶之星點會輸啊？我真心講，點會輸俾楊明倫嗰隻？即係楊明倫嗰隻馬，就算幾勁，即係喂嗰隻馬其實都犀利喎，真。佢因為直路最後300米咧，一度上嗰陣時咧，俾嗰隻大熱門啊，嗰隻金方曼咧頂咗出去喎，頂咗出去再攤翻上嚟都過到最手，都厲害嘅呢隻馬。唔係，即係你頂咗出去個問題就係呢個勇創高峰都厲害。呢隻馬即係佢私人楊明倫私人馬，但係琴日嗰場即係咁真心講，手錶之星應該贏嘅，不過就係唔硬淨啊嘛。你睇佢走咗最後100都你話買邊都冇得收。嗱呢一生好彩咧，一定係好馬嚟嘅。呢個馬都叻嘅，跑3場1200、1400，到上次咧就1600嘅。呢個馬掹低佢啦，總之兩隻掹低。留意嘅馬咧，4場5號一生好彩，5場5遇有進區，有進區跑翻草地咧點啊？咪呢一生好彩，呢連續跑2次都古靈精怪，呢啲馬都係。嗱第二次冇人排隊嘅，嗱第一次神童咧已經係推薦嗰日先有人排隊，嗰場水要大飯嘅。更加後場跑第5。唔係嗰場佢都見到，因為可能見到首飾天空都冇人。咪喺度咯，咪唔好搞咁多嘢咯。都跑第4，佢左都跑第4喎。總之所以上一場我上個禮拜佢呢隻馬好中意，但係一睇見冇人排隊，即係我覺得當堂即係縮翻條槓。即係唔知係咪啊？即係你佢一開波就落筆打3間，就旺快區就退出咗啦。咁可能打亂咗佢盤數。喂，旺快區係上半場冇人排嘅喎，唔係咁下半場多啲嘅啫喎。多啲佢又咁認真喎，跟住可能霍雲星真係試搏命，喂一試隻馬雲唔得喎，咁啊即刻退出。唔係我啲奇怪，去到集運會呢個頻頻打圈嗰陣，以為佢打圈就加快前中段嘅速度，原來佢打圈應該俾個獸醫睇。不過退出就冇咩所謂嘅，退出啲害唔到人啊嘛。但係即係如果代替規例計算，就真係慘揾咗孖寶啊！就
補咗落去咧金鋒萬里身上。唉，所以你話有時候你邊度即係你冇得講啊！唉，所以廖康銘咧，因為我哋成日都覺得廖康銘會起馬。咁啊，琴晚啲馬真係好惡啊！一生好彩，如有進區，自跑得，穿甲戰鷹咁諗住佢起碼都，喂，佢好似練馬師王次嚟噶嘛？好似琴日練馬師王好似整個文家良都幾廿倍嘅咋？無位嘅大熱啦，係咪？冇得幾大熱。係啊，文家良40啊！不過其實咧，即係大家咧，即係唔係幫勝利再慢慢講喎。聽埋佢哋嘅排隊黨會好啲嘅。係嗱，琴日我已經係避咗一劫啦，佢一生好彩，我諗住買埋條命落去嘅。哦，好在咧就排隊黨救咗嗰條命。其實越有進區都係㗎，但係你隻自跑得你都避唔到啊！而自跑都好多人排啊嘛，係咪啊？你都避唔到，冇計嘅。咁啊，最後你咪好叻咯，你咪叻咯，一生都仲要輸啊！咁冇計㗎啦！你做呢個馬房，呢個馬房因為吹得會爭冠軍，總之嗰啲爭冠軍嘅馬房。不過如果琴日睇大外檔咧，初出係希斯嘅天星第3場，一放到底厲害嘅嘛。我睇呢個馬今次睇佢臨場嘅表現同佢走就最多得7成馬嘅，如果咁都厲害嘅呢因為個馬。我小馬 uncle 話啫，希威森放頭啊嘛。唔係佢計過數啊，佢計過數啊！唔係希威森放頭真係幾好啊！真係我唔係講過好多次㗎啦，真係佢可能有近視咧，後邊揾位咧，一揾位啊差點都係有啲狼亡啦！你穿甲之鷹你贏都贏得，但係贏完又仲要俾人罰。所以罰咗2日咯。我屌真係！哎呀，小偉，禮拜三有咩心水啊？喺呢個結束呢個節目之前，呢個禮拜我睇下先，慢慢唔緊要，慢慢唔緊要。我睇下有咩馬我中意先，我即係你知啦，有啲騎師有啲馬我中意，但係一配嗰啲騎師咧，我就小乜計馬就好少計檔位嘅，我計檔位嘅，咪睇邊個騎師騎咯。慢慢啦，禮拜三。係咁啊，中意嗰只咩咯？熱熱地啦，8場2號加州德志啦，得唔得志啊？喂，上次有人排隊嘅喎，賭到大熱門嘅喎，係咪大熱門喺度？唔係嗰隻。阿毛偉傑啊嘛。係啊，因為咧4倍咯。呢只馬我有睇到啊嘛，因為嗰場就輸俾神希麗人啊嘛。哦，你有現場？我喺現場啊嘛，我就知啊啲人。咁現場睇見毛偉傑一個鐘點個面色點啊？冇乜嘢啊，即係唔係突然間即係攣低？冇。嗰場我哋攏低咗隻交流龍區啊。交流龍區係交流區又田大安。所以即係而家買馬咧，老實講係冇辦法焗住到嗱。雖然講呢啲好賤格，即係先至係田。不過反而咁嘅小威，逢係依類騎師，多數都經常有好馬好手喎。不過咧，我又咁講嗱，呢個我講定啦。如果嗰日莫雷拉翻嚟咧，即係打俾嗰日咧，田太安我一信佢表現一定好好。有啲運啊，一定有。喂，好耐冇見㗎咯。唔係上一次咪2條位置 Q 咯。哇！小威心水幾清，係先2條位置 Q。2條位置 Q，2條3跑第3、第4，即係其實4重賽有4條㗎啦。嗱，聽下小威講啊，如果莫雷拉翻嚟咧，就田雞有運啊。喂，嗰條咩電路10號搭嗰隻咩星運王爵600幾蚊啊，位置 Q， 你賭正 Q 都冇咁多錢啊，賭總有兩兄弟咧，唔係即係跑馬咧同足球咧一樣嘅，一定有單檔。佢喺度又唔同嘅喎，即係你唔到你唔信邪嘅喎。嗱，咁啊，車路士1比0啦。冇啦，阿神同推薦嗰場祖雲達斯啊，諗唔到佢主場先4比0。唉，老婦人大佬話明，喂，全世界捉過一隊波係踢假波就係得老婦人啫嘛，電話門事件，所以老婦人。即係嗰次佢咪搞死我一隊國際米蘭。佢我嗰個買20萬國際米蘭冠軍，唔知貴中買嘅。阿昌哥都有份。最後一場咧，結果咧就最後一場賽事決勝負。係。如果主場嘅國際米蘭贏咧，就一樣攞冠軍。係。咁啊，結果對嗰隊唔知咩嘅，原來咧事後嘅結局咧就好似有人咧就全力咧就叫國際米蘭對面嗰隊咧就打死國際米蘭，國際米蘭入波先喎，個球頂入先喎，跟住咧就嗰隊唔知乜鬼嘢多波咁，唔係呢排嗰年冠軍啊，即係你意大利波係。結果佢輸咗咧就老婦人冠軍。唔係，總之意大利波咧就唔好咁快決定啫。嗰晚 AC 米蘭一開波輸2球啊，跟住咪3比2反擊，國際米蘭都係又係輸，又係反擊㗎，即係。所以你睇啲波，好似琴日半場，我使乜望哇？祖雲達斯對亞特蘭大最多，雖然亞特蘭大而家都今年都好 fit，喂冇理由贏0比4啊嘛！咪另外有一場波係犀利咧，利物浦輸咗1比0，跟住下半場10分鐘係贏2球啦，瞬即反先。係咁，而家讚個教練啊嘛，下半場即換3個人啊嘛。不過佢應該摩連奴，即係佢有似咗摩連奴嘅作風。摩連奴唔得係即換人嗱，當年有個列斯聯嘅領咗好耐啦。就嗰啲作客去華倫西亞打呢個歐冠，嗰個唔知咩領咗奧拉里啊！奧拉里，佢永遠我細佬啊鬧到狗血淋頭，永遠換人，最後5分鐘換人，5分鐘7分鐘換人，嗰陣就係落後緊，你神仙都冇符啦，大佬，7分鐘
即係邊有可能利物浦會嗰場，化腐朽為神奇即係利物啊！浦嗰場就佢一開波就即換3個人。好啦，今日勝利波都講咗幾耐？ 30幾分啊鐘。 30幾分鐘啊，同個小米啲節目特別耐，越講越講越興嘅。係好啦，就今日勝利波好多謝小米就幫我錄呢輯，咁啊亦多謝埋阿陳同聰。喺呢個時間咧就我同陳同聰小米同大家咧講聲好，拜拜。贏多啲禮拜3。